要我留低，你將會付出好大嘅代價。七海先生對妹妹嘅保護欲遠遠超出咗意大利人嘅理解範圍。就同梅吉德先生一樣，家人永遠係我哋最重要嘅守護。小心弗萊雷先生，佢或者比我更危險。飲唔飲啲紅酒？咁靚嘅夜色，我想同你一齊過。打冷震係因為凍定係怕咗我？平時我可以任你差遣，今日你要聽我話。假日必須留俾重要嘅人。小小姐有咩地方想去？我帶你去。呢艘飛行船係你嘅店？哼，幾有趣喎！華清嗰條友係因為戴咗帽，先吸引到動物接近。伊恩在意你嘅表現已經超過咗學長嘅範疇啦。我想同你拍攝嘅刺蝟變得更好，冇啊 ！Vlogger 可以賺好多錢嘅咩 ？Vlogger 可以賺好多錢嘅咩？我可唔可以好似亞雷西奧咁捨棄晒原本嘅生活呢？羅伯斯會接近你，一定係心懷不軌。允宇，生日快樂！哼，廚房裏面嗰啲蜂蜜都係你嘅，全部都係埃及嘅最高級品嚟嘅。唉，只要我唔喺度，你就會望到今夜噶啦。午休，真係世界上最奢侈嘅享受。應承咗個排班，我就絕對唔會偷懶。有排先瞓覺，陪我傾下偈。唉，一路留意你，令我冇辦法專心工作。我乖乖地留喺度。無論點望楓葉都係咁靚，係最正嘅季節。喂，同唔同我一齊翻埃及啊？秋天嘅番紅花好靚，已經完全進入冬天啦。係啦，下次一齊去睇極光。你係咪好得閒？咁帶我去跳蚤市場行下。你跑去邊啊？咪唔記得老闆係冇權休息嘅。哼，咁啱今日得閒就陪下你啦。sorry， 我忙緊，有事就留言啦。花多啲心思打扮下都唔錯，係咪？呢啲室內擺設全部都係你一個人做㗎？好耐冇咁樣聚埋一齊啦！懷清先生做嘢好完美，真係太犀利啦！明明擁有廣大嘅世界觀，衛先生嘅舉止就同細路一樣令人費解。允宇醫生，生日快樂！我用咗蜂蜜同柚子做咗味菜，希望你會鍾意。醒咗之後就瞓唔着咯。雪白一片嘅世界望落相當乾淨，賞心悅目。我都會努力㗎，一齊加油！木真係有趣，我覺得我哋好夾得嚟。伊恩望落好難攻陷，但係其實防線意外咁低。李柏爾識得好多同佢外表不符嘅嘢，真係犀利啊！雖然有良好嘅運動習慣，但係連嘅飲食習慣真係唔太健康喎。好似姜咁聰明嘅人，應該會有好多普通人冇嘅煩惱啦。呢個時候去瞓覺對身體係最好嘅喎。初嚟報道，請多多指教。衛青好似從來唔講大話，唔通佢嘅人生唔需要善意嘅謊言？伊恩幾時先會發現佢所謂嘅習慣，其實同中意相差無幾呢？
樂觀開朗嘅臉，間中都會陷入沉思。艾維斯好似從來冇除低過手套喎。只有我有你想要嘅答案。我同吉羅尼先生呢世都做唔到好朋友噶啦。可我承認欣賞梅吉德先生，話晒似佢咁真性情嘅人少之又少。